點解打 IP 咁難打，或者點解咁多人半途而廢咗？就係因為其實嗰樣嘢係好難量度啊。不過佢量度唔到，唔代表佢唔存在，即係一啲比較虛嘅嘢嚟嘅。例如係咩呢？對你嘅信任，對你嘅喜愛嘅程度，嗱呢啲嘢其實係全部係冇辦法量度，不過佢客觀地存在嘅。即係如果你信，你信嗰樣係得嘅，你就做咗佢，即係好似宗教咁樣嘅。如果你真係一定要有一個好指標性嘅嘢要量到得到嘅咧，我會用成交率嚟去形去計算。譬如啲人嚟到嘅時候，哦得㗎啦，我信你㗎啦，我睇你好耐㗎啦，你話俾我知幾錢我報㗎啦，咁樣假設係咁。甚或至除咗話成交率之外，仲有一個其實仲有一個點嘅，就係你嘅定價，你貴都有人同你買。有冇睇蘇文峰有單新聞講話佢嗰個5萬蚊一個嘅？唔通蘇文峰嘅風水造詣真係高人哋咁多咩？我唔相信係咯，一定係嗰5萬蚊裏面有4萬9千蚊都係為咗佢名嘅啫嘛。上電視即上電視嗰啲其實冇乜錢噶嘛，或者採訪啊、電台啊、報紙雜誌冚唪唥嘅其實都係冇錢嘅。佢搞咗咁多啲嘢，咪就係搞個 brand 咯。搞個 brand 最後會點樣幫到佢咧？最後就係定價。關注我做 top sales。